大家望唔望到隻狗係好專注師傅㗎？而家師傅表演呢個係穿梭棍。有咩用途大家知唔知啊？阿莊收咗佢，穿梭棍。啲狗開心下嘅啫。不如揾人練下翻呢隻。有冇人嘅心肝寶貝走失咗啊？實在你做下好心帶佢歸家。師傅而家表演緊呢個咧係少少嘅障礙，跳欄。呢個表演咧其實最重要咧係隻狗跳下跳下開心之餘咧，係師傅嗰個控制狗嘅能力。隻狗係會跟師傅嘅指示跳邊個嘅。而家師傅表演緊呢個係打橫行，大家唔好留意師傅，留意隻狗嘅肛門，係呈一直線咁樣打橫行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大家跟住師傅個頭望向，係咪好得意啊？大家點解冇掌聲嘅？而家會表演一個噴漏行。我平時睇呢個動作咧，就會覺得好似一架車喺度泊位嘅，嘟嘟嘟咁樣。係咪好乖啊？其實呢個係從政係要高先做到。師傅而家控制緊隻狗咧，聽指令。大家俾啲掌聲招啊嘛！垃圾桶唔該。有時我哋喺屋企咧，啲狗除咗係寵物之外咧，都會幫下手做下少少嘢㗎。哎呦！因為呢條草地唔係好平咧，所以佢係會咁嘅。我哋再嚟一次。跟住落嚟做呢個動作咧，我就想請各位咧靜少少，停止呼吸，講
啫，靜少少。玩嘢嘅啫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其實大家都知道人都好中意彈嘢嘅，但係有冇試過狗彈嘢？大家覺得佢彈得似唔似啊？John 啊，過嚟啊！我哋而家咧就有個互動啲嘅。